企2位小朋友咧係中意食麵多過食飯嘅，所以我耐唔耐咧都會自己整一啲果蔬麵擺喺度俾佢慢慢食。咁今日咧就分享呢一個配方，我試過咁多咧係覺得比較容易上手，同埋食起身啊係比較彈牙同埋爽滑嘅。今次依然係保姆級嘅教程，手把手教識你點樣喺屋企自己整麵。做麵嘅配方咧，含水量係非常之低嘅，一般咧就喺35%到40%左右。如果好似做包咁樣，嗰個麵團一下就成團咧，咁你做出嚟嘅麵條就非常之軟爛噶啦。所以廚師機咧，我就直接用 K 掌去攪拌。機器喺攪拌嘅過程中咧，佢只會有呢一啲麵碎碎嘅出現，佢係唔會成團嘅。攪拌到你睇唔到有水分咧，就可以停啦。你唔好睇佢散收收啊，你揦一揦起身，捻一捻佢，佢依然係可以成團咧就 OK 啦。我哋再落手手動將佢搓成一個麵團。第一次成團嘅麵團咧係非常之剛硬嘅，唔緊要，我哋用保鮮膜包住個麵團，擺埋一邊俾佢冷靜20分鐘。而家咧再嚟處理一下菠菜。菠菜我哋焯一焯水咧，可以去除佢嘅臭青味同埋苦澀味。菠菜佢嘅粗纖維咧係比較多嘅，所以我哋將佢打成菜汁咧，要加翻半碗水。之後咧，你亦都可以將嗰啲渣過濾出嚟，或者你唔介意咧，可以將啲菠菜泥全部用晒。菠菜汁咧，你可以一次整多啲嘅，擺喺冷藏嗰度咧，3日之內可以用；擺喺冷凍咧就可以保存1個月。火龍果咧亦都係一樣嘅，我哋切細塊擺喺攪拌器嗰度。如果攪唔喐咧，就擺少少清水，但清水唔好多，多咗嘅話咧就會稀釋火龍果嘅顏色啦。咁火龍果汁咧，我係建議大家一定要過篩嘅，因為嗰啲黑色嘅紙擺落去做出嚟嘅麵就唔係咁好睇啦，啲火龍果汁嘅顏色真係好靚嘅。菠菜汁咧，佢係比較稀嘅，所以佢嘅用量同清水差唔多，大概都係80克左右。但火龍果咧，佢個汁係含有膠質嘅，所以佢嘅含水量會比較低，佢可能會用到85到90克嘅份量。液體混合到麵粉度咧，我哋一定要少量多次咁樣加，一定要保證呢個麵團係一個剛硬嘅狀態。如果唔想咁麻煩整果蔬汁咧，可以喺原味麵團嘅基礎上再加多4克嘅果蔬粉就 OK 啦。屋企如果老人家需要控糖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用1半嘅蕎麥麵粉去代替普通麵粉。咁樣做出嚟咧就係蕎麥麵啦。今日咧一共係做咗5個麵團嘅，咁而家咧就用廚師機去壓麵。我哋先預備一啲粟米澱粉嚟做手粉。靜置過嘅麵團咧，佢睇起身已經冇咁剛硬噶啦，因為啲麵粉已經索飽咗水。我哋先手動將佢撳一撳扁。第一次將佢壓成麵片咧，佢係會比較粗糙嘅。大概壓佢4-5次咧，個麵片就會變得越嚟越光滑噶啦。每次壓出嚟嘅麵片咧，我哋接一接之後，再繼續去壓多次。麵片嘅薄厚程度咧，大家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去調整。最後麵片咧係呢一種光滑細膩嘅狀態咧就 OK 啦。喺壓成麵條之前咧，我哋麵片嘅兩邊都要均勻咁樣搽上一層粟米澱粉，咁樣嘅防黐效果會比較好。可以裝拓展鍵的廚師機，真的不是一般的方便。將啲麵條切出嚟之後咧，我哋都要滲翻一層粟米澱粉，咁樣咧啲麵條就會根根分明，唔會黐埋一嚿嚿啦。做出嚟嘅麵條咧係非常之有彈性嘅。其他口味嘅麵團咧，操作方法係一樣嘅。啱開始壓出嚟嘅麵片咧，非常之粗糙，亦都係冇問題。到後面咧，佢會越壓越均勻嘅。哎呀媽呀，這個顏色太好看了，壓麵的過程太解壓了。你就說這個麵是不是很 Q 彈？今日做嘅呢幾款顏色嘅麵呢，顏色都係非常之好睇嘅。平時喺屋企呢，我哋一次可以做多啲，將佢分成細份，擺喺冷凍嗰度呢就可以噶啦。凍硬咗嘅麵呢係唔需要解凍嘅，直接煲滾啲水，將啲麵擺落去淥呢就 OK 噶啦。過關節啦！